不見而信，當然唔代表不思而信啦。十幾年前香港天主教教區有個研討會，有位年青嘅教友就問陳日君樞機佢話教會叫聖母做天主之母有冇問題啊？咁印象中咧就大家都好敬重嘅陳樞機就好似唔高興啦佢係叫呢位教友返去讀下呢個所謂慕道班。佢又話天主教嘅信仰一係就全部信晒佢，一係就全部都唔好信咁。小弟都讀過慕道班啦不過想要明白天主之母Mother of God 呢個語言邏輯咧，相信呢位教友去讀幾多次慕道班都唔會明白噶啦至聖先師咧，孔子就響《論語》話：學而不思則罔根據朱熹嘅四書集注嘅注解，話學習而不求諸心，故憤然無德。不思就係話唔用個心去思考啦，妄咧係蒙查查，乜都學唔到啦。響宗教嚟講咧，當然就係信而不思則罔信仰唔用個心去思考，結果只會蒙查查，乜都得唔到嘅。甚至咧會蒙查查跟住嗰啲出賣耶穌嘅牧師神父咧走去做壞事仲以為同神做緊嘢喎可以交分上天國喎唔通信德係信得啦？